Understand? Yes. Good. Understand? Fuck.一隻腳企，舉高啲。有嘢睇啊！真人表演喎！睇好啦，你講咩啊？我話你睇好啦，千祈唔好笑啊！啊！哈哈哈！睇有冇事？哇！冇嘢嘛你？痛唔痛啊？話嚟嘅啦，聽我講。每週今日有啫，每週一星都有，係啊！高添，抵佢死啦！啲咁嘅人，直頭要鬧啊！咪話我喂，點樣？呢個學生冇腦㗎，冇用㗎。咁唔係，成日都冇記性，真冇用。人已經夠衰啦，太過死人樣，好似山楂腮啲咁。以前真係唔幫唔升啊！都墮到盡㗎啦！我真係戥佢阿媽傷心啊！冇問題。真係抵你要去拜下佢阿媽，咁樣生女叫佢兜數啦，冇得叫佢兜巴星啦。你兩個喺度做咩啊？叫你查失槍，你係查字典？喂，阿頭啊，佢今日冇功課交，成日都翻唔到入課室，碌杉咁樣操場度罰企。一定要入課室查嘅咩？唔入課室都可以查嘅啫嘛。如果我再冇功課交啊，學校門口都入唔到㗎。嗰陣真係查碌慘啊！喂，呢條數你識唔識計啊？幫幫手啊，睇下。呢啲三角關係我唔識啊！哇！阿頭，你初初叫我接呢單 case 嘅時候，態度唔係咁嘅喎。唔係啊，佢不嬲都係。我不嬲都係咁嘅，你聽到佢講啦，當咗好聲好氣氹你入局嘅啫。係啊，頭，不如睇下出邊啲師兄邊個識做，又嚟幫手做咗佢啊！你都白痴嘅，咁咪即係揚晒出去。你啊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快啲搞掂佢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用鉸剪腳嚟夾爆你個頭。咩腳啊？凌空飛起嗰挺鉸剪腳一夾就夾爆你個頭啊！鉸剪腳啊，驚未？好驚啊！哼！鉸剪腳喎，你話笑死唔笑死啊？唔係啊，佢以前真係好勁㗎，以前咋係嘛？一個打廿個。打牙嘅飛機有佢份。阿爸你見點啊爸？阿爸你見點啊爸？阿爸你見點啊爸？阿爸你去死啊爸？乜你咁講啊？喂，遲到。大佬啊，有冇搞錯啊？6點啫喎。咁勤力，感染到我添，我都要讀下書啦。
試試贏知咩？喂，啊，番薯啊，番薯，番薯，我唔係叫番薯噃，但係你真係好似喎。你琴日都擺咗做好未啊？借嚟抄抄。有都唔借你啦，衰隔你。喂，出5萬蚊買你份飯咯。阿仔，未交貨你就想攞錢你？你睇下，行開呢啲係唔係？喂，你着過嚟啊！你係啊，擺啊，多多有啊，國文有冇啊？國文啊，排隊啊，喂，佢都幾受同學歡迎噶喎。係喎。家下先抄，咁冇用，冇前途。你睇，我做好晒。巴閉啦你！失禮。我咁講唔係想潤你，我只係想話俾你聽啊！我由今日開始唔會再俾任何人掟我粉刷。我由今日開始唔會再俾人罰出去走廊罰企，或者企喺操場示眾啊！仲要攬住塊死人牌俾人當馬騮咁睇，唔會。你慢慢抄。突擊測驗，邊個唔合格罰企操場1個禮拜？大哥大，吹啊！有冇搞錯啊？咩話？中史測驗，你同佢搞掂咪得咯？唔係啊嘛頭，中史我唔掂噶喎，屙屎我叻。有冇收線啊？男人婆，同我叫晒啲膊頭有花嘅即刻上嚟。同我問佢平定安史之亂，使唐室轉危為安嘅名將係 A 郭子儀 ，B for boy 啊，清唔清楚啊？係李光弼 ，C 李克用啊，李克勤。喂 ，A 就郭子儀 ，B 就李光弼。嚇，邊兩個平定安史之亂？你答。郭子儀同朱溫。唔係喎，好似係李光弼同埋朱溫。哎呀，究竟係邊個安史？你郭子儀定朱溫啊？答我啊！哎呀，你搞錯，你查書。唔係啊。得㗎，等都等啦。喂，阿仔啊，係咯，朱溫嚇，係啊，朱溫係邊個啊？嚇？答案係 B 啊，個答案係 B 啊 ，B 啊。招呼問啊 B， 你再同我問佢。啊？哦，牛李黨爭係咩喎？答我啊！答我啊！答我啊！又抄書啊！啊！牛李黨爭你都唔識，你讀咩書㗎？吔屎啊！搞緊咩大 case 啊？唔知啊。蘋果 Apple for A。咁都得？下題你聽錯咗啊？係D 啊 ，D 係嘛？答案係 D 啊 ，D 啊 ，D for dog。D for dog 喎。B。達叔，有啊。呢度做乜嘢？係啊，冇我
喺處執垃圾啫嘛。你截失咗啊！你跟我去通風啦，好嘛？哦，係啊好啊，好啊，你跟我嚟啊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